大家好啊，歡迎嚟我頻道，我係 Lawrence 王子。咁而家咧亦都係咧時近季尾啦。咁我哋咧亦都係頭威頭勢啦。咁今次揀第一場嘅。咁但係咧就都喺季尾嘅時間編排喺頭場，通常都係第五班㗎啦。咁大家有冇留意到咧？其實而家跑嘅五班馬咧係跑一啲咩馬咧？有冇留意到？咁其實咧就好多時都係咧前領嗰啲咧着數啲，因為咧跑咗咁耐咧，有好多已經係攰啊、殘啊咁樣。咁而咧喺五班通常啲頭馬係點嘅咧？通常就係一啲咧係降班落嚟啊，或者係佢係側身留到而家唞夠啊，然之後出嚟嗰啲咧就着數翻啲。尤其是降班，因為點解咧？喺季初嘅時間咧，好多時你即係調整咗分數之後咧，好多有啲實力嘅四班馬咧就落咗嚟五班，咁變咗嚟講咧，當佢喺季初第一二陣啊、三陣嘅時間咧，呢啲馬就分別去出擊啦，分別贏翻佢，因為佢有實力噶嘛，就贏翻上去。但係去到季尾嘅時間啦，咁呢啲贏咗嘅馬咧，佢本身又個分喺上邊啦，晾住就未落得嚟啦。咁而喺原班嘅馬咧，係如果有少少實力啊、側身少少啊嗰啲咧，可能亦都贏咗上去。變咗剩翻落嚟嗰扎咧，就全部咧唔係唔夠狀態啊，可能就有傷患啊，跑唔出啊。咁所以一降班落嚟嗰啲馬就好着數嘅。咁而家咧就有少少分別咧，就係之前會多啲一降班車喐嘅，但係而家咧就有少少唔同，有部分練馬師好似告東尼啦，佢之前嗰隻係加州啊，我唔記得係咪活力啊定係邊隻啦，就佢本身其實降班已經係可以贏嘅，應該係加州活力嘅，佢就唔去，佢又跑長啲啊，成啊就放咗出嚟啊，又狂放啊咁後邊咧，最後贏嗰場馬咧就4月30號咧，佢就跑翻佢原來嗰個啊，沿途三鐵慢慢上佢都贏啊咁樣樣，咁有少少而家告東尼都係嘅，即係啱啱星期應該係啱啱過呢一個啦，嗰個嘅係進城區咧，亦都係。降班第一場就唔喐啊，喺個內檔咁啊，第二場先嚟啊，咁所以大家都要小心少少，及住佢啱㗎啦，係即係降咗班之後嗰一兩仗，但係就未必係第一仗嘅，咁啊大家要小心啲呢一樣嘢。咁而今次咧，我哋揀呢一隻馬咧，就係全程路通，就唔係呢啲嘅降班馬，但係呢一隻馬咧就係而家先7歲嘅啫。咁其實佢嚟咗香港咧就4季啦，咁頭兩季其實未熟㗎，去到上一季先至開始成熟。咁大家其實睇翻呢一度咧，其實佢都唔係話一嚟就嚟喎，兩季跟住，佢仲要熱身咗一輪啊。咁然之後咧喺呢一個嘅係12月幾啦，已經熱身咗5場啦，咁佢先至嚟。咁而嚟呢啲馬咧，其實咧大家就要留意。如果一啲真係五班傷患啊，或者係失準嗰啲馬咧，就唔會好咁準嘅。你睇翻佢咧，其實佢係跑第二啦、第一啦，全部都係1400米，即係呢隻馬幾乎係死路程係1400㗎啦。咁而咧，因為嗰陣時都輕磅啦，咁佢就贏咗，但係雙輾轉咧，因為又第二又兩次第一啦，咁變咗去到季尾時間個分咧就開始咧高翻啲啦。咁亦都係咧適合翻文家良嘅出擊手法。文家良係一個咩嘅練馬師？其實大家而家可能已經唔記得咗啦。其實文家良係一個爆冷專家嚟嘅，只不過就係話近年咧佢開始咧即係話夠歲數啦，咁有機會可能咧要退休，咁變咗嚟講咧佢啲馬咧就明朗咗啲。咁但係所謂明朗都唔係一定係話隻係去嘅。佢有好多時咧，佢見到隻馬咧，係咁上下啦，或者係已經交代咗啊贏咗嘅時間咧，佢咧就收埋，久久咧就然之後咧就喺某一場啊，然之後就爆一爆出嚟啊，因為已經輸到你驚。佢一季佢出好多場㗎，成10場啊、十幾場啊咁樣，咁啊你唔知邊場，咁佢就輸到你驚啦，跟住咧。就喺嗰個有冷嘅時間咧，佢就爆出嚟啦，或者係個形勢咧嗰個嘅係造就嘅時候，佢就爆出嚟，好似之前嗰個線路神話啊嗰啲馬就係咁樣嘅情況啦，佢就爆啲冷位啊咁樣啦。咁而
呢隻馬咧，其實大家會睇翻頭先我講啦，呢隻馬要熱身啦。其實今季一路落嚟咧，佢冇乜表現嘅，正正就因為佢舊年咧贏咗咁上下啲分數已經升咗上去30分度啦。咁喺季尾佢又唔減佢分喎，咁佢就順勢咧，只係出咗咧係3至1400米，3至1400米裏邊咧就係第一次咧就慢少少嘅，但係對手強就頭先我哋講啦。對手咁強嘅時間咧，你好難贏嘅。咁但係我一陣間會俾翻大家睇翻呢一場嘅。咁喺嗰場楊家俊跑完之後咧，跟手嗰兩場其實就係佢喺度開始咧，又繼續咧熱身啊，繼續去即係減分啊咁樣樣。咁而咧喺呢一場佢裏邊咧有一場咧比蔡明少咧最後嗰次1400米咧就第3獎啦。咁其實佢前邊咧係好快嘅，好似係13秒3，跟住第二段21秒幾嘅21秒3定咩？呢啲咁快嘅話咧，通常呢隻馬你睇翻佢贏咧，佢可以就算快步速又好，或者中等步速又好，佢都係可以咬住2、3位、3、4位嘅。如果你哋有馬放，佢就咬住你咯；如果你冇馬放，佢係都可以放出嚟。咁一陣間我就俾大家睇下咧，喺季初嗰場馬咧，對住咁強嘅對手，佢放出嚟有冇搶口啊，有冇成咁樣樣。咁大家就知道呢隻馬如果放頭係點樣樣。咁跟住頭先我哋講啦，去到蔡明少即係嗰個260場啦，第3仗啦，佢就咁快步速嘅時間，佢都喺前面放，咁翻嚟梗係散啦。一散完之後，佢就見到佢咧就跑1650啦。咁你見到上一季都係嘅，跑嗰1650啊、1200嗰啲佢唔得噶嘛，咁佢咪輸下先啦。咁啊去到啱啱嘅1200米，咁呢個唔適合啊9檔，但係佢翻嚟已經開始近翻啦，即係馬隻狀態開始真係又嚟翻啦。咁嚟翻嘅時間就揾翻咧呢個係殺手黃寶妮。黃寶妮而家幫佢贏馬係最多嘅騎師嚟嘅。咁啱啱先喺上一個禮拜定咩，佢就已經係又贏咗一隻文家良嗰隻馬。咁所以嘅話咧，呢一場馬咧就係危險嘅。咁我哋又睇睇佢點樣跑法。呢個就啱啱季初嗰場嚟。最死步啊！好，你入開閘嘅時候啊，前面快閘咧，中間位置喜勝威龍咧，全神貫注咧，外邊旋風傳奇最出咧，仲有隻全程路通啊！內欄第5位就朗日雪風啊，外邊位置仲有星火燎原、淺藍衫走咗上去啦。馬林中間第7位啊，紅色頭罩一隻就可愛新色啊。馬咧就佢對手唔係好快，咁佢就擺咗出嚟。今次有啲機會可能係咁都唔定。暫時殿後係勇冠王子嚟㗎。好啦，轉香港體育學院灣啊！全程路通就帶頭嘅，全神貫注就第2位，內欄第3喜勝威龍啊，咁啊旋風傳奇第4啦，內欄第5朗日雪風第6位淺藍衫，仲有星火燎原，內欄灰馬最多歡笑啊，後邊5隻可愛新星，紅色頭罩響尾5都跟得幾順啊，後邊4隻有呢隻星運黃雀啦，黃衫內欄尾3呢就逆市奇葩，後邊2匹馬勇冠王子藍眼罩暫時殿後呢就永勝禁區嚟㗎，好啦，正在直路啦，前面透出嘅馬呢仲係全程路通啊，全神貫注橙衫追緊啊，響入邊叫個位上嚟就喜勝威龍啊，出邊有旋風傳奇啊，馬林中間仲有朗日雪風啊，外邊追啲嘅馬呢仲有可愛新星嗰啲馬，最後100零米到啦，埋邊透出仲係呢隻全程路通啊，外邊位置旋風傳奇撻着咗衝咗上嚟噶啦，最出位置仲有隻可愛新星入邊攝上嚟喜勝威龍，接近終點旋風傳奇贏啊，跑第2名可愛新星，第3名喜勝威龍，第4名應該係朗日雪風嘅機會係比較高啲啊。結果今場賽事呢隻旋風傳奇啊落咗班呢，就即刻嚟咗一個變身啊！嗱，淨係計呢一場好啦，我哋都唔好計第2場啦。頭馬嗰隻係旋風飛揚咧，就旋風傳奇咧就已經係贏完5班，跟手喺4班都贏嘅。後邊嗰一隻咧可愛新星咧，亦都係咧。喺呢度跑完第2之後咧，後尾喺呢個5班咧，亦都贏馬嘅。喜勝威龍啊，亦都係啦，喺呢一度贏咗馬之後咧，亦都係上咗去4班咧，可以連場入位有贏啊咁樣嘅。咁啊，朗日雪風亦都最近亦都贏咗嘅。咁可想而知，其實佢同後邊嗰2、3、4名咧，其實佢都近嘅。咁即係話咧，佢其實放頭咧就冇問題嘅，只不過就係因為對手強。所以佢先至喺呢個季初嘅時間咧，就跑到翻嚟咧就輸咗，咁啊跑到個係第6啦。咁好啦，
呢一個咧就我哋而家見呢一個咧就賽馬筆記，咁其實都會睇到咧嗰隻馬咧係即係話喺呢幾季嘅表現啦。呢個就係我每一次賽事啦完咗啦，咁我會俾翻嗰個係 time form 評分佢啦，然之後咧就 show 晒呢一度，咁我就知道隻馬咧通常個狀態係幾時嚟啊，或者嚟之前啊嗰個表現係幾多啊分啊左右啊咁樣。咁嗱，咁而家我哋睇翻咧，其實喺大前季啱啱嚟嘅時間咧，咁其實咧佢就大概係38分啦嘅時間，咁啊跟住未熟噶，咁啊去到前季啦就41分度，咁直至到咧去到上季啦，咁其實佢一路都熱身啊，都係大概38、39分左右。咁而明顯嘅時間咧，就後邊咧嗰度應該39分開始已經上名啦，就跑第二嘅應該係，跟住47咧就兩場都贏嘅，咁就係上一季。咁而今季亦都係啦，見到佢大概而家都係跑咗5場度啦，咁而嘅馬咧，所以應該而家都差唔多啦，個狀態應該嚟啦，所以我哋今次咧就去睇好佢。咁當然啦，跑馬要跑實力啦，有咩對手我哋都要睇翻啦。咁呢個就係我哋嘅賽表，亦都之前同大家講過噶啦，係出擊嗰度咧喺左手邊咧，其實我哋有出擊嗰個嘅手法啦，紫色咧就係9成咧就會去噶啦。咁而咧係粉紅色咧就有6成機會會去，咁係從咩嘢去睇到呢啲出擊咧？其實就係根據翻佢嗰個係馬房啦，個出擊手法啦，或者係咧個馬主咧個慣性嘅出擊手法啦，咁然之後去得出嚟嘅係逐一隻馬咧去擺翻落去睇翻個 time form，然之後咧去睇翻佢出嚟嘅。咁但係呢場馬就好古怪嘅，古怪係咩咧？嗱，其實喺呢一度咧，我哋睇翻最後分差，其實就已經將個 time form 結合埋個磅位嘅相差個距離，即係個磅位嘅相差嗰個分數咧，叫我哋叫磅分啦，然之後計出嚟，每5分就一個馬位。咁呢一場馬其實咧相差5分以內啦，係14分同9分啦，相差5分以內。咁其實係有2、4、6、7，有7隻馬嘅。咁而喺7隻馬裏邊咧，大家又會睇翻喺個馬名嗰度咧有啲灰色嘅，其實灰色咧就係未有呢一個路程咧係得嘅，即係話佢出個賽係呢個路程，但係佢又輸咗。咁有啲可能係後生啲嗰陣時跑呢個路程，嗰陣時佢未得啦。咁亦都有啲真係咧即係已經係有咗狀態再跑呢個路程唔得嘅。咁所以咧，大家睇到呢度嘅時候，我相信咧，大家今場馬都會覺得哇，好似好亂咁樣。係啊，好亂㗎。仲要你睇埋個分嗰度現分嗰度咧，喺個最後分差隔離嘅現分度46啊、45，呢啲係咩分數咧？其實48先至係呢個5班頂嘅分數，佢只不過係4班中上到中嗰紮馬嚟嘅啫，呢一紮馬，所以唔係話好高到咁緊要嘅。咁你降班咧就有嘅。有隻嘉應威風，咁其實咧嘉應威風佢係用天馬中意降班，咁但係佢降班呢場咪有少少咧，即係令我有少少懷疑嘅。佢比阿艾兆麗上名唔錯嘅，即係騎師騎人座。咁但係佢點解要跑1400米？佢其實佢1200米好啲嘅，咁佢又要跑1400米，係咪去攞個賠率咧？定係因為134磅佢想輸一次先咧？我唔敢講。咁但係咧，我哋都會要留意翻佢，我啲腳係要留意翻佢嘅。咁而咧全程路通頭先講咗啦，咁其實咧佢最近今季嘅表現咧，其實個 time form 未係好好嘅。咁但係未係好好嘅，頭先我哋講佢係熱身㗎嘛。但係你就算熱身，而家我哋俾到個 time form 去加翻佢而家個磅位分相差咧，其實佢都已經9分。咁9分已經同呢一紮馬頭先我哋睇翻上邊啦，除咗係14分之外，其他11、12嗰啲，即係爭半個馬位度，即係已經有得跑㗎啦。就算你個 time form 唔係咁好嘅時候，假設佢唔係咁好，佢已經有得跑㗎啦。咁而咧，佢仲要放頭啊嘛，又着數翻啲啊嘛，咁咪變咗嚟講有得跑啦。但係如果佢係好似我哋講係上一季，因為而家你睇翻咧，我哋灰色嗰度咧就係最近嗰個今季最之前表現咧，佢係36分，而家35。咁但係咧，其實上一季佢有47分嘅，即係多呢個35分12分。如果12加9，即係21分，21分喺呢一度成已經係超過14分嗰隻過半馬位㗎啦已經。
又放喺前邊，所以佢着數，所以我哋就揀呢一隻做膽啦。咁但係頭先我哋講啦，有好幾隻馬都係㗎。你譬如好似而家嘅志在福星啦，即係2號馬啦，排嘅4檔呢個啦。其實韋達啱啱上次嗰場馬咧，對手好強下嘅。咁佢跑翻嚟咧近咗，咁佢而家咧同佢除咗嗰個係面箍啊，然之後咧就等佢成隻自己再去即係話跑長少少啊。咁呢隻亦都係危險嘅。咁所以咧，我哋揀咧就係呢一個12號啦，全程路通啦。咁跟住咧就2號啦，呢一隻嘅係志在福星啦。跟住就6號夢幻進區啦，同埋1號啦嗰個嘉應威風啊咁樣嘅。咁點解呢幾隻都係排內檔啲？其實咧，如果大家去 check 翻嗰個記錄咧，最近一次賽事啦，金德爾啦，其實咧就係排4檔。呢隻馬就9.9倍，咁前少少啦，我哋中嗰場啦，肥仔精神啦，第二嗰隻貝貝龍咧13倍，又係排4檔，咁跟住咧再前少少啦，我哋都中嗰隻俏郎中，咁而殺低我俏郎中嘅咧就係一隻3檔嗰隻型到爆12倍。咁而又再推到再上一次啦，就係嗰隻一檔啦，嗰個極速之子就4.2倍啦。大跑第3嗰隻啦，就係無敵精英11倍，就係跑嗰個係就係2檔嘅。即係大家會睇到就話，其實5班馬咧，就算你爆啦，好多時咧。排內檔嗰啲馬點都係咧稱高翻少少嘅。咁既然我哋隻全程路通擺喺前邊嘅話咧，咁如果佢要射翻 Q 嘅話，好可能就係呢個內檔呢幾個檔位嘅馬咧，就已經係可以中。咁所以咧，我哋就提供翻呢幾隻。咁到最後，大家記得點讚、分享同埋訂閱啦。訂閱就撳全部，就唔會錯過每一段嘅影片啦。如果你話想要多少少嘅係我嘅資料嘅，咁你就要入我哋嘅收費群啦。我哋嘅收費群普通嘅收費群咧就250蚊一個月咯。咁即係你除開8次，即係大概都係30蚊到一次啦，即係一半馬保咁上下啦。咁如果大家有興趣，可以喺我哋下邊呢個鏈接咧入到嚟再同我傾啊咁樣啦。咁希望大家贏多啲，拜拜。